嗰個男人唔喺度做緊賊咩？喺度偷情。喂，你俾錢人哋，跟住之後你要提供晒所有嘢，傻梯嚟嘅真係。剪啊！你再剪咩都好做啊！講咩都話剪。講埋先，呢度你繼續。嘿，好緊得㗎啦！我一翻嚟嗰陣時候，已經俾人話我準備好晒㗎啦，唔知等啲咩啊先會話。係咪啊？喂，過咗鐘耐啊，今日唔知今日錄唔錄得切。唔關我哋事啊！第一個純情小綿羊，你好啊，三叔。咩嚟緊㗎啦？係啊，未得啊！未得啊！屌你一出嚟撈個個都。次次咧咁一係咧就開咗咪咧就話，我未搽唇啊，我未搽，啊你拍手先。哎呀，我未搽要唇膏，個頭未整好。第一個純情小由綿頭啊，羊。唔使歡迎㗎。歡迎大家嚟到睇啊！真係好睇啊！ Hello，第一個係純情小綿羊啊！咁你好啊，三叔，我今年咧就27歲，男朋友上年年尾咧就同我求咗婚，咁我都應承咗嘅，婚期咧定咗喺今年嘅6月啦。咁我同我未婚夫咧都係啲隨遇而安啦，咁啊大概 plan 好晒婚禮點搞㗎啦。不過喂，而家有煩惱啊！咩啊？咩？做咩啊你哋？有兩個咋，我真係我知啊，你最乖。兩個咋，兩個咋。佢喺度同佢講第啲嘢，講。佢話睇咗，唔使理㗎。我聽完我睇咗，我睇咗咯。咁都要 respect 㗎嘛，啱唔啱先？好，咁你答咗佢而家個煩惱係咩啊？你錢緊啲問題我記得晒。觀眾未睇啊嘛，咩 AA 制啊好，嘛。總之而家有個煩惱咧，就係有次同阿未婚夫傾將來嘅開支分配，佢竟然話所有開支同我平分啊！咁我就燥啦，因為佢份人工咧就高過我嘅，咁我就問佢將來生咗個仔買件玩具俾佢坐月都要一人一半。之後咧就我拗掂啦，佢就話佢俾租，我出水電煤。另外我哋咧傾好將來每個月咧都會入人工入一個一齊嘅戶口啦，做儲備基金。之後咧我就同佢講咁樣冇問題，不過你要俾家用。然後佢就話啦嚇，有個共同戶口點解仲要俾家用啊？我覺得咁樣咧同 roommate 冇分別啊，組織家庭唔係應該唔好咁計較嘅咩？咁我就同佢拗咗一輪，最後咧佢就肯俾全租，我俾水電煤。我哋兩個都想生小朋友啊，而家有啲擔心將來好唔好生仔，怕生完嘈得仲多交啊，到時拖住件細路就無謂。咦？咁隻求婚戒指我問你攞翻半錢啊？或者如果係搞嗰個求婚嗰個 function 啊，叫啲 friend 嚟啊，有四個臨記啊，成嗰啲啊，全部計翻晒錢先。首先，我覺得嗰件事咧，係好多人對金錢嘅共識咧，唔配合嘅話咧，係呢個好大嘅價值觀嘅問題嚟嘅。要我新節目啦，呢啲要。我就未必覺得佢哋是但一邊係計較定係唔知點樣啦。但係只不過佢哋兩個都未夠成熟，咁而你哋咁樣去諗生仔組織家庭嘅話咧，其實係危險嘅。咁啊莫講話婚唔婚姻添啦。但係我而家諗一諗啊，唔係喎，你講翻出嚟，其實你都計較，係啊，即係大家都係計較人，所以呢方面係夾嘅。係啊，可能係夾㗎，因為嗱，你問我點解我覺得以，我作為做個男人，我盡量都係我俾晒。如果我俾唔晒，我能力唔得嘅，我都俾得多啲。咁但係如果計較嗰啲人咧，係會覺得咁我揾多啲係我個能力，咁我點解我又要同一半翻出嚟啊？所以你係傾清楚嗰啲三觀啱唔啱啊？如果唔係咧，真係阿 Boo 講得啱啊！唔好話生仔啊，你結婚都可能應該會一定出事。不如你話我咁啱係叫佢留意我新節目添。嗱你，但係佢做咗咪幾時出啦？我做完會唔會出嘅？會出嘅啫。喂啊！我想補充一點啦，佢今日人工高過你啫，他朝你開人工高過佢，到時你咪有着數咯。你應該咁樣諗啊嘛，係嘛？咁真係計較啦。唔係啊，如果咁諗即係真係計較。唔係將個計較係啊啱，將個計較推到極致。你咁咧，你係計較到啱晒，你唔好得把口就話嗰啲錢啊都係我同佢俾啊，即係嗰啲咁就變咗婆乸。你喺度爭邊個交水電煤就無謂啊。咁就變咗婆乸。你可以同佢好計較，但係嗰個計較你攞到最好，而家得把死人聲唔三唔四。嗱，即係你如果假設你仲中意佢啦，佢咁樣講嘅時候，我嘅反應就係嗱，你話㗎，我1年後揾錢多過你，你唔好要我俾翻多啊。如果兩個人一齊住一就有相愛嘅，要咁樣嚟計嘅話咧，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。就算呢條數依家計得好啱，你將來咧都唔會共識得到究竟點樣使錢先至啱。但係唔係嘅，即係我覺得佢結婚前傾清楚呢啲問題咧，其實係冇問題嘅。但係我又同意咧，有部分嘅夫婦咧係真係可以將所有嘢攤分一半 AA 係冇問題嘅。其實我覺得咁樣係可以。你可唔可以做個例子啊？我唔係咯，就係唔係即係我中意啫嘛呢個。有啲意思，有啲有人中意太太俾晒就得㗎，即係冇一個正確答案㗎嘛。我覺得最唔成熟嘅地方咧就係佢又會向你求婚，佢想結婚，但係完全未 ready，根本兩個人相處呢個位我聽見先幼稚啊。所以我覺得嗰件事係大嘅。你將來唔知會再遇到啲咩嘅時候咧，小朋友咯，係啦，係啊嗰陣時小提琴係你叫佢學嘅，你俾咯。
咁又嗌嗰大爛餐。你咁去小提琴啊？嗰晚我話用 condom 㗎，你話唔使啊？先生咗出嚟咋？所以你揾一個方法去共識呢啲價值觀，先好諗結婚。啱啊！結咗婚之後咧，都唔好生小朋友住。三觀不合去結婚，不如留翻啲錢嚟做元賓。跟住係小寶啊，三叔你哋好，想你鬧醒我啊！我識咗一個細我好多年嘅男仔，咁佢一識我嘅時候咧就好熱烈咁樣追我。我哋傾偈嘅時候咧，發現大家都好多共通點啦。佢每日都上嚟見我，情人節仲同我一齊過添。咁我哋傾咗大約1個月之後，我就去咗佢屋企啦。佢就煮飯俾我食啦，然後我哋就發生咗關係。佢當時咧就話我係佢女朋友，後尾我先發現原來佢有另一個女朋友嘅，而佢係趁女朋友咧出咗差，所以就帶我上去佢哋屋企。咁我發現咗之後咧，就叫佢揀啦。佢而家呢個女朋友好有錢嘅，間屋都係個女仔買嘅，又會請佢去旅行啦。其實我知道咗佢咁多嘢都係由個女仔提供之後咧，我已經覺得佢冇可能離開而家呢個生活啦，亦都有啲擔心，就算我同佢一齊，佢都仲係會咁樣得一想二。佢話佢會同女朋友分手搬走，過咗2星期，最後都係冇搬走到。話佢女朋友對佢真係好好，但係又真係好中意我，點揀都好似會後悔。我真係覺得同佢好有 connection 啊，無論心靈同埋性都好夾。我覺得自己好中意佢，但我唔想做小三啊。我已經話咗會離開呢段關係，但係怕自己心軟，想三叔點醒啊？多謝一句我唔想做小三，已經足以彌補晒你所有講嘅嘢，就即刻離開段關係講完㗎咯，答完㗎啦。如果唔係你繼續做啦，即係唔使恨啦。條女一飛咗，即刻揾另一條女上嚟，咪係咯呃佢喎。搞完先至話。其實我係咪咁？你講係咪係咯你想聽咩先？會唔會就話喂，唔好理人哋點樣講啦？小三只不過係稱呼嚟嘅啫，可能你一日都會坐正嘅喎。係咪想聽呢啲啊？聽呢啲會唔會舒服啲啊？老實講嗱，呢條仔舒服㗎嗱又一邊咧就食軟飯啦，佢嘅旅行有條女請啦，條條仔識玩呢啲仔，有前途啊呢啲仔只可以 keep 嚟做咩咧？身邊嘅其中一個 playmate SP 頂盡啊！千祈唔好係 boyfriend，做 SP 冇用嘅廢嘅。做 SP 得唔得啊？佢話唔要做小三啊嘛，咪有小三嘅 SP 啫嘛。咁咪再低級可能 OK 㗎。咪記得韓國片嗰啲咧，好中意啲咁嘅橋段㗎。我冇所謂，我做小三都得，但係可唔可以分少少你嗰條女嗰啲嘢俾我啊？或者我上身去佢屋企搞完有得偷嘢撻個杯啊，撻芝麻糕啊，梗係揸個袋啦，撻個袋係咯。佢應該好多女人嘢嗰度喎，撻晒嗰啲嘢咯。佢唔敢出聲㗎喎，點解會唔見啊？你等我自己拆。呢招高㗎啦！呢個教得好，一於咁做。係啊，真係啊，呢個唔使再教多啊！我驚佢最後嗰個男人唔喺度做緊賊咩？喺度偷情。但係咁講，係咪先但係咁講，佢偷情咧就法律上係冇問題嘅。偷嘢，偷嘢咧就真係有問題嘅。唔係佢如果話攞錯袋咧？係啦，你換啦換，你第一次上去嗰度搞嘢，見到係咩袋，然之後你投一個落嚟，然之後換一個 A 貨落去攞走，仲我換啫嘛。佢發現嗰時候 sorry 咯，換翻俾即係你。所以嗱，你再去嗰時咧，影晒相先啲袋，就揾晒啲圖嘅換。我哋下面要加翻個警告字眼先。四個字啊，離開啦，離開。啊，唉。如果介意做小三，咁你係咁喺屋企偷嗰啲嘢等坐監。好賤啊！真係。下一個寂寞的阿布隆啊 ，Hello 三叔，我有2個情侶房事，想你哋評評理啊。第一件，男朋友煲嘢咧，即使沖晒涼，佢都唔俾或者唔中意入房上床煲。佢話因為覺得過程嘅分泌物會整污糟張床，所以佢好堅持淨係可以喺廳嗰度搞。氹到佢入房啦，上埋張床咧，都只係會好快就話要換企喺床邊嘅 pose。我對男朋友呢一樣要求作出嘅回應係間中換下場景都係情趣嚟嘅，但係有啲 pose 喺床夠大先做到同舒服㗎嘛，冇得喺床度搞，我覺得有啲不爽，唔 romantic 咁。第二，男朋友唔中意夜晚或者夜媽媽搏嘢，佢淨係中意日頭同埋唔俾拉窗簾。離身窗出邊係海嚟嘅，冇人睇到。佢話夜晚唔開燈搞，話成件事好偷偷摸摸，佢感覺唔良好啊。夜晚咧有 feel 嗰陣暗暗地咁搞咧，好似冇咩 feel 咁。呢2樣嘢令到我覺得有啲不爽，欲求不滿，非常乾涸。然後男朋友知道我係三叔 fans，又好中意睇三叔 secret 咧，佢就叫我同你哋講，等三叔從男人嘅 viewpoint 主持公道。By the way，希望三叔快啲再搞 talk show 啦。係咪試 deal 緊我哋㗎？呢單嘢係咯。我當你 physically 嗰個陽具同埋你嗰個陰部啊各樣啊嗰啲嘢都好夾一件事。去到呢啲位咧，原來你淨係 sofa，我又中意間唔中喺床間唔中 sofa，呢個已經叫做唔夾。仲有我自己從來覺得咧，同一個好有潔癖嘅人
搞嘢咧係好辛苦，因為搞嘢其實根本唔應該污糟㗎，污糟同埋係激情交換唾液啊，又呢又路點會乾淨？又未至於交換咁你 kids 都會交換唾液啦。唔係想交換啊嘛，嗰樣嘢係混但係咗會交換唾液都唔得，剪咩？你再剪咩都唔做啊！講咩都話剪。講埋先，講埋先，你唔講話佢唔剪交換嘅。唾液都話剪啊！你唔講佢唔剪係啊，㗎。你唔講咗俾我先剪到，你繼續。呢個剪啊！呢個唔剪，呢個唔剪。譬如喂，你就算唔係中意玩腳嘅，突然間沖個涼啊，或者玩下選腳趾啊，都會有咁嘅機會㗎嘛。沖初涼選腳唔係唔好嗱，你唔好講到綠嗱，你講啲 layman 啲好簡單啫，大家突然之間即係你突然之間激情啊，有 feel 啊咁啊，錫起上嚟搞，跟住沖咗涼先啦咁樣。其實呢啲都好冇癮㗎嘛。以前就是但一方面忍啦，我嗰個年代，你識咗迪偉呢啲八婆之後，就一定係話俾你聽，大家要坐出嚟傾咯。唔係呢啲，但係佢哋識嘅八婆。係但係佢哋傾完就係問我哋喎。唔係啊，答案係我咪叫翻你兩個坐嚟傾咯。我話嗱，我要呢段一定唔可以剪啊！啲癖嘅人係可以搞嘢㗎，冇錯。不過要大家係啦，要大家配合咯。即係如果佢淨係可以床搞嘅，咁你梳化搞時，又會唔會有啲液體都留喺梳化？係咯，其實反而整污糟床咧㗎。嗱就床單可以換，係咯梳化你未必有梳化冚可以換，我又唔明個價值觀點擺鋪多喎。張即棄嗰啲床單咯。係，同埋你咁樣講，你其實可能要研究翻一個再深啲嘅問題先，即係你兩個啊係搞嘢啊，定係做愛先？即係你搞嘢嗰啲就喂嚟啊嚟啊！咁你就平平白白搞咗解決咗㗎嘛？喂，做愛其實你係有好個過程，跟住之後一齊嚟換翻張床單啊，甚至乎一齊抹翻乾淨嗰啲地方，都係嗰件事嘅一個情節嚟㗎嘛。咁如果你唔係嘅，大家係解決嘅，我就幫翻你老公喎，衫都唔好除，淨係見到嗰啲位就做嗰啲位就算數。男朋友。男朋友，即係我又幫翻個男人喎。有啲情侶之間嗰啲係硬咗，咁嚟啦，幫我哋咁啊解決咗咪算㗎啦，毫無不過嗱關係啊嗰件事啊。有一樣嘢要 appreciate 你嘅咧，就係面對呢啲問題咧，識得問人已經係 first step。我曾經都做過個節目咧，就同性治療師做啦，即係兩個 couple 要夾咧，其實係太多嘢要傾，大家要配合，大家都有共同嘅嗜好啊咁樣。咁有陣時你未必有嗰個嗜好嘅，但係有陣時你行半步，佢係褪後半步，咁樣嚟慢慢試咯。譬如我哋頭先講嘅嘢嗱，let's do 今晚我哋搞嘢，我哋喺張床度試下鋪張床墊。咁睇下你感覺如何？咁樣嚟慢慢褪下咯。或者有咩咯？買張梳化床咯。而家呢個日頭夜晚嗰個將梳化變做床，日頭夜晚嗰個我覺得可以配合喎。即咪係你又可以就試下日頭讓步試下咯，佢中意望住個海嚟。唔係，依家佢冇唔日頭做，佢有日頭做，但係有陣時佢想夜晚做啊想夜晚男朋友唔俾係啊，啊我。咪所以雙方咯，我咪就係話，如果你個女仔、你個女朋友同你試咗日頭嘅，咁你夜晚咪陪翻佢咯。咪就係咁意思咯唔好單向淨係自己解決啦，好唔好或啊？者因為佢男朋友都會睇噶嘛，又衰知我最三叔啊嘛，又係衰所以你咪試下嗱，大家 compromise。個男仔衰啲喎，咁喂，所以我覺得成為解決。係咁，我哋聽個女仔嗰邊一面支持啫，點鬼知啫？或者夜晚嗰時個女仔嗰個特或者條女好別臭咧，樣衰，或者條女好，或者個唔係喎，好樣衰，唔會朝早朝早係啦，好靚。所以好太可能靚。又好靚身嗰啲咧，做乜你唔夜晚睇清咗個身啊？陽光射落嚟啊！總之我哋而家 free 風上一面支持嚟嘅啫，淨係得女人嗰方面。所以你哋首先 compromise 試下床鋪床墊，然後黃昏做，咁樣一人行一步。或者凌咁你晨四，試下或者凌晨4、5點咯。試下感覺要開始 check 日出嗰日嘅日落嗰個時間， Yes，yes 日落前係啊咁樣唔嗰一分鐘。出奇啊！嗰啲係政府有得 check 嘅，幾時日落？日出前日落後日出前嗰時要開車頭燈啊嘛，所以 check 到時間㗎。唔好淨係掛住射，應該傾下今晚卜嘢夜唔夜。咁好萬子啊！呢個啊，最後芝士皇后啊，話說最近嘅冷氣機壞咗，咁就約咗師傅上嚟檢查啦。咁啊師傅咧就冇梯，所以就求其俾咗張凳佢用住先。咁始終嗰個位咧都係太高啦，檢查咗少少咧就走咗啦，都俾咗幾百蚊，咁就約咗下次再檢查。男朋友聽完之後就好嬲啦，佢話憑咩冷氣師傅冇梯啊？過幾日咧我就揾咗以前相熟嘅鋪頭借梯，老闆就話唔使錢借，自己抬翻屋企就得。咁佢有車，我就諗住叫佢幫手車翻屋企啦。點知佢就一口拒絕，話冇理由俾錢整啊，連工具都要提供埋，覺得好唔合理。我就覺得師傅都話冇，無謂再執着落去啦。反正又唔使俾錢，搬下都好小事啫。但係男朋友咧就好有原則，一定係對方唔啱，仲屌晒
鬼咁。想問下3位，對方咁小事就咁燥，如果遲啲有咩大事件，仲點行落去啊？同埋有冇咩辦法可以安頓下佢？感謝。喂，唔係喎，最後佢都有車到我翻去嘅，不過事後仲係好嘈。我覺得燥得有係咯係喎。喂，你記唔記得哇你太好人喎我曾經三叔都講過揾咗間相熟嘅，同我洗過冷氣嘅公司，洗完之後1個禮拜之後再漏水，然後我點樣打話俾佢，點樣 WhatsApp 揾佢，佢都冇再覆我。關咩事啊？咁係關啲喂，咩事？咪又係冷氣師傅咯，可以好衰啊！我個意思，有乜理由你冇梯走嚟整站喂，其實真啫？係係係真係佢衰啲佢呢個衰啲係啊，揾第間佢錯還錯另外一回事，佢核心冇問題喎。喂，你俾錢人哋，跟住之後你要提供晒所有嘢，傻梯嚟嘅，真係。有啲嘢其實唔應該你理啊嘛，應該男朋友理啊嘛。咪係咯你理咗嗰陣時候，跟住之後佢俾翻個男朋友意見，你只可以做嘅嘢就話：喂，不如下次你嚟睇實啦，因為我女人對住係實恰你㗎。你試下我企喺度啊，佢跟住冇梯，佢自己諗方法嚟。係咯佢唔會同你講話：喂，冇梯喎，你俾把梯我啊！一定唔會。你條仔錯係好合理嘅喎。有少少燥埋你蠢添喎，直頭。係啊，根本蠢就係啦啊，蠢啊，所以同埋先咁嬲嗱，老實講，如果我係你男朋友同你講呢個 point 嘅時候，你應該 suggest 咁唔好揾呢間洗冷氣公司啦，定咩啦？係咪先都唔 make sense 嘅？我真係完全明白嚇，即係女仔有陣時候俾個男仔咧，即係喝一兩聲嘅時候咧，成個心靈係碎晒嘅。但係成個男仔望見你做啲嘢咁蠢，佢都碎真係未必係鬧你蠢嘅，係會覺得頂你又俾嗰啲咁嘅撲街呃啦。即係等於你坐的士嗰陣時候俾人恰一樣啫嘛。佢又唔可以即刻去對付嗰個人喎，咪將嗰個情緒擺喺你身上嗰度咯。所以大家化解咗，去打個車輪就冇事。我覺得譬如你話咩將來咩咁小事都冇乜，我反而覺得呢個男仔幾好喎，即係佢有啲見到你蝕底咧，佢會真係指正，我又覺得幾好喎呢個點啊！你有問題多啲係啊係啊因為個真係男朋友係覺得死啦，下個禮拜再寫上嚟，我女朋友咁樣佢咁蠢，我點樣將同佢諗有將來啊？喂，大佬俾我都嬲啊！真係嬲啊！真係太好人啦你，太好人啦！太好人就蠢啊！包裝下得唔得啊？唔得，好蠢人啦，蠢啊！好人蠢咯。難得有人覺得你蝕底，佢都絕對係一條好仔。想揾三叔傾偈，將問題 send 嚟三叔 secret 啦。